Part Two 大家，而家要分段啦，唔夠唔可以錄太耐㗎，收分段啊！係啊，呢個 Parkour of Rivals，好嘅，好似喺中間位啩，聽唔出喎真係。中間位啊應該，中間位，喺中間喺中間，中間匿埋啊！佢會唔會用？梗係啦。大家睇下黃嘉怡玩便便啊！睇下贏唔贏到一個98，呼呼 ！Aura， 因為差有朋友數，我都唔知佢點樣數，我唔識佢喎。我實際有問。黃嘉小心啊！行後少少，射多幾下。啊！救命啊！呼呼！呢渣！佢哋太渣啊！我覺得佢哋太渣啦。之前一個98，一個76。都冇乜緊要啊，係佢哋渣嘅問題啫嘛。好啦，殺咗技能先啦，不如。啊！洪嘉你好救我啊！我就要死啦。Yes， 我殺咗個啊，另外一個交俾你啦。嚟緊啦！我哋贏啦！呢波波，做啊！黃嘉怡試唔試呢個啊？試下呢個黃嘉怡，呢個好好玩啊！呢個咧係特別嘅，全部都係你開頭 level 1嗰啲。Hands up, Gabriella, Gabriella。好。呢個啦，黃嘉怡，呢個呢個好似十字路口咁嘅。唔係呢個係舊 Rebel 嚟㗎。我曬啲提子俾你食好唔好啊？嗯。舊 Rebel 係咁㗎，原來我都唔知喎。你點解用呢個？係咁㗎，呢個特別遊戲嚟㗎嘛。我有啲難玩，我唔識玩，我唔識用呢啲溝。邊你唔識嘅？唔通全部都交俾我？而家幫下手啊！就死啦！我知啊。我用翻你普通嗰個先，黃嘉你等我好下。難用嗰個。算啦，黃嘉，冇緊要。我換翻個普通啦。OK 啊，黃嘉，你架寫啊。我唔識玩呢個㗎。黃嘉，你自己寫啦，唔好理。呢啲槍啊，好難玩覺得。黃嘉，你下次等你出咗場先，而家你死咗，你睇我點玩咯。喂，人哋全部都 level 100，梗係啦。殺咗個喎，竟然，梗係啦！我開頭幫住你啊嘛。佢就我好似喺上面啊，睇唔到啦。黃嘉，你匿埋先。哎呀，我哋死啦！冇時間啦，死啦死啦！哎呀，算啦，黃嘉呢個唔計啊。我同你一齊出場咯。唔使，你出咗場先，梗係我好勁嘅玩呢個機玩槍。你出場先啊！出！大家睇下你嘅啫。我好快死。我哋得1分鐘時間啊！做乜唔快啊？哇！哇！做乜咁快？
佢哋兩個同一時間一齊殺我啊！因為佢知你係渣人啊！唔係啊，都話我哋兩個一齊出錯咪會一梗係唔好啦！咁如打果敗佢哋。梗係唔好啦！嚇？佢哋佢哋 level 100啊！你傻㗎？你啦100咗啦！我啱啱先升100咋，大佬。向前衝，行家向前衝！死咗個！喺邊？唯有咁咯。好難射佢，彈得好勁啊！我梗係射唔射到佢啊？我冇子彈啊！你梗係用手槍啊！好麻煩。我梗係等時間完結啊！我哋有兩個人，佢一個人，我哋會贏㗎。等時間完結，我匿埋。等時間完結，黃家唔好衝。即係我哋兩個人啊，我哋應該會贏㗎。Yes！贏啦我哋啊！因為我哋兩個人啊嘛，佢一個人啊嘛，咁佢咪輸咯。佢哋咁勁，唔算難啦。全部都用手射㗎，我唔係用自動射㗎，黃家。我已經射咗佢少少啦。黃家殺咗個144先，冇得殺咗低嗰個先。黃家已經好少血啦。黃家佢知我係勁人啊，佢哋所以係咁推擊我啊。佢而家跟緊你，因為你少血。第四喎，我冇子彈喎。佢好似多過你。我冇子彈喎。冇子彈喎。你攞。佢有子彈喎。走啊！走人啊！唔得。睇唔到啊！睇唔到啊！你好似死咗。人呢？啊！頂啊！NG out 啊！有冇畫㗎？好快。有嗰個。好高嗰度。唔好用機關槍啊！唔好用手槍啊！我啊！呢個
好煩啊！成日都曬唔準頭咁樣，一個人咯。黃家你衝前啦，衝前啦我哋。你快打佢！知啊。好煩啊！呢個人。哇！佢雙殺我啊，黃嘉怡！我叫你衝前，你唔衝嘅。你又叫佢咁衰啊！佢哋又咁勁，好唔公平。黃嘉，你跟佢一樣咁樣啦。摸低黃嘉怡。點解？黃嘉，摸低摸低。佢打好勁啲喎，幾勁！佢打風啲啊！摸低摸低。好啊！佢話今晚分。衝前黃嘉怡，衝前，得個人咋？你成日都好掹。你開唔到游水啊？點解啊？3號風球啊！3號風球兩個泳池都唔開。你入電啦咩 ？Yes！開㗎啦。黃嘉。入電啦開。咁唔開啊？唔開啦嘛？你想去？你去佢嗰度玩到7點翻嚟啊！搭車翻嚟啊！7點嘅。咁嘅時候。嗯。黃嘉衝前衝前，佢哋開始變手軟啦。好似應該就好少食啩。哦。有可能。睇唔出喎，真係。喺邊啊？唔知啊，應該我哋贏啊嘛，因為你就有好多條。好彩你後邊啊！佢特登㗎，佢知時間少啊。贏！我哋一定要贏呢個，唔可以輸。我打先得。哎呀！有一個好少血啊！打佢，打佢。死咗啊！喲，梗係我做得好啲嘅啦，佢死你死咗就。No！冇車前面咪得咯，因為睇唔到咯。你走。而家要分段啦，大家要分。